阿明俾冇問題，不過俾太衰。限制，遮線喎！阿細 J 又冇遮線，擺明唔射啊！佢舉高個波，會唔會射到波啊？拍到波啊！要 pass 係咪？有個 pass。細 J 啊，做咯，輸喎，入嘅喎。右邊，射翻出去啦！即係你又輸你呢個位啦。呢個慢咗，細 J 嚟嘅。你俾啊！你知唔知你喺球場咩位置？你知唔知你隊友喺球場咩位置？你要俾個朋友去等上。唔明啊？坐啊！哎呀！但係你放出嚟，咁你哋冇人有反應嘅，換下嘅。咩啊？中間，大中間！射翻落去啊！咪要。